大家好啊，歡迎翻嚟我嘅頻道，提提大家記得訂閱我嘅頻道之後就可以第一時間接收到我嘅消息啦。咁上次呢場馬就爆到七彩啦，廿幾萬三重彩，180幾萬四重彩，中到嘅朋友就恭喜你啦，新年發大財。咁我群組就臨場都有收穫啦，一樣放喺畫面嘅右邊。今日就繼續揀場馬同大家研究下第六場四班1400米嘅賽事。預計會擺前面嘅馬就有北地烈馬、細水長流、明亮光輝同埋陸小鳳，步速呢就應該會係正常嘅。狀態比較差嘅馬有1號、5號、6號、7號、9號、12號，咁啊可以畫咗先啦。狀態比較好嘅馬有紅衣醒目、深紅紅、海船幸運，呢幾隻都唔錯嘅。咁大家就可以喺剩低嘅馬入邊揀自己嘅心水啦。咁我都揀咗幾隻馬俾大家參考下嘅。首先係4號細水長流，咁啊跑咗2次第2啦，進步緊噶啦。喺呢組照稱呢就能力係高啲嘅。4檔呢就好跑嘅，布文有夾慣夾熟，咁啊都揀翻佢啦。跟住就係2號紅衣醒目，呢個路程贏過噶啦，最近4次呢都係嗌小麗跑。咁啊，除咗泥地嗰場呢守到個內欄跑之外呢，其他3場呢，佢都起碼係3碟全程望空咁跑嘅。咁啊，泥地守好位嗰場就點知就氣管有血啦。咁呢隻馬衝程就唔算好長嘅，翻草地俾潘頓跑，今次7檔，咁啊希望唔好蝕咁多，健康正常，咁就表現會好啲啦。然後就係11號嘅深紅紅，狀態幾好嘅，亦都係進步緊嘅馬啦。咁呢幾場呢，一路都執緊啲配備呢，都求交代噶啦。跟住就係10號嘅龍奧玲瓏，近2仗1200都有走勢啦，但係睇嗰啲腳法呢，上1400呢會仲啱跑啲嘅。咁啊11檔就啱晒何澤堯發揮噶啦。咁唔知係咪佢傷完啊，個信心就未建立得翻啦？你叫佢喺馬林中間揾位啊難啲噶啦。但係呢啲11檔一心縮喺後邊拉出大外檔衝一段呢，佢就交到俾你嘅。咁啊睇下發揮成點啦。咁啊另外都想再講一講隻5號馬崔盈啊。咁啊南半球馬啦，4歲啦，而家都仲係有啲生啦。咁我覺得佢嘅能力呢，喺4班野馬係冇問題嘅。睇翻佢血統呢，1400、1600，甚至等佢成熟啲呢，上2000都係射程範圍嚟嘅。咁我自己就會開始跟進啦。咁啊睇下啱唔啱你心水啦。咁如果想知道我臨場收到咩消息，到咩馬嘅朋友就可以加入我呼風喚雨嘅群組啦。可以睇下我頻道嘅簡介或者發信息俾我查詢翻。咁就下個賽馬日再見，祝大家好運。